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煮一個我哋廣東人咧逢過年過節咧都會煮嘅喎，就係叫南乳溫公齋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要將啲黃菜切一開二，我哋將個鑊燒熱咗少少先。咁咧煮齋咧油咧係會俾多少少嘅，跟住要攞一啲嘅南乳，但係切記一樣嘢唔可以大火，因為大火的話咧就好容易燶嘅咯。呢個咧斷熱夠快啊！嗱，見到南乳有少少泡，我哋蠔油就擺落去，慢慢將佢嗰個香味釋放出嚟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準備一啲嘅水，同埋煮南乳嘅嘢咧，咁我就建議大家咧用水，千祈唔好用一啲嘅濃湯，因為咁樣咧出嚟嘅效果咧啞色咗就唔靚㗎啦。等佢慢慢融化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加啲嘅黃菜落去。只要黃菜葉好容易熟啊嘛，所以咧我哋就會遲啲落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加其他嘅食材啦。雲耳、粉絲係容易吸味同埋容易熟，所以咧我哋要擺到最後嘅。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唔可以太過大火。黃菜開始慢慢軟身咗之後咧，咁我哋要俾少少嘅鹽啦，糖就會俾翻多少少嘅，中和翻南乳本身澀澀地嘅味啊！好啦，我哋落完黃椰菜之後咧，咁我哋要將佢冚咗個蓋先。咁轉頭咧，我哋就好快就可以上菜噶啦。你見到咧，佢有少少嘅膠質咧，咁我哋就已經要落一啲嘅雲耳啦、粉絲，最後咧，我哋會加一啲嘅麻油。呢個咁簡單嘅溫公齋咧，我哋就完成噶啦噃。